然後就佢今次嘅慈善扣除成本咧，就會所有咧都會捐去呢個樂橋嘅慈善機構嗰度㗎。我都好耐冇玩，好耐冇打卡賽，有啲緊張。今次咧，我哋仲邀請咗一個特別嘉賓，係啦，大家應該都估到㗎啦，大家都，我哋今次邀請咗咪咪。Hello，大家好，大家好。切磋下，大家一齊切磋下。呢邊咧就會贊助咗，即係送一盒超級交響樂俾咪咪嘅，多謝 ，thank you。開始啦。主要你係60啫。 1、2、3，咩嚟㗎？我都係出咗啦。出咗啦！會 ，Hello 大家好，我係咪咪，各位咁好嘅天氣有咩做咧？當然要去打卡啦，係啊，打咩卡 ？Pokemon 卡啦，梗係咁啊！我有玩呢個 Pokemon 卡嘅，咁今日咧就去邊度咧？我去咗呢個紅磡啊！咁咧就有一間卡鋪邀請我，叫做電屋，咁咧佢就邀請我，佢係搞咗一個咧慈善嘅卡店賽咁樣，咁啊我覺得好似都幾有趣喎，咁啊不如拍低俾大家睇下，順便又我都冇乜拍過自己打 deck 嗰啲嘅畫面啊，俾大家睇下我係用咩牌啊，交流下咯，同埋可以做下善事咁，我覺得幾好啊，因為慈善㗎嘛，咁我應該就嚟到㗎啦，行到我見到啦，喺隔離啊。好啦，咁啊我哋上到去再講。咁啊大家如果第一次睇我片嘅朋友咧，主要拍一啲香港好玩啊、好食啊、好去嘅地方，咁所以大家如果中意咧，就記得訂閱啦。好啦，我哋出發啦 ，Go！ 我到咗啦，就喺呢度啦。都好多人喎，今日好多人比賽。佢應該咧就同平時店賽一樣嘅，即係可能贏咗就會有禮物咁樣啦，即係可能有一盒卡或者有其他啲盒啊、卡套啊咁樣咯。咁然後就佢今次嘅慈善扣除成本咧，就會所有咧都會捐去呢個樂橋嘅慈善機構嗰度㗎。我都好耐冇玩。好耐冇打卡賽，有啲緊張。哇！你睇下，3張莉莉艾啊，不得了！呢2張都係自己抽㗎你。係咯。勁啊！犀利！一樣咧都係有呢個直播台啊！我今日係揸呢個啊，賽富豪。好耐冇玩啊，應該大家估下我今日贏到幾多場？我哋預備開始㗎啦，1分鐘之後開始啦！望一望有冇自己個名啊？我喺度啊，呢度入嗰度。今次咧，我哋仲邀請咗一個特別嘉賓，係啦，大家應該都估到㗎啦，大家都，我哋今次邀請咗咪咪。Hello，大家好，大家好。切磋下，大家一齊切磋下。呢邊咧就會贊助咗，即係送一盒超級交響樂俾咪咪嘅，多謝 ，thank you，開始啦。主要你係60啫。喂，好啦，咁啊，大家見到呢，左手邊嘅就係我啦，咁我就係用賽富豪，而對手呢就係用呢個沙奈朵啊，咁啊兩副呢，依家喺環境呢都係一啲好熱門嘅牌組嚟嘅，咁啊簡單講下我係點樣玩啦。咁我呢副賽富豪呢，就係配呢個都係鋼系嘅巨鉗螳螂啊。咁啊，容易啲嘅，簡單啲嘅。咁我要做嘅嘢呢，就係不斷抽類啦，用賽富豪呢個抽類嘅特性，咁啊，然後抽到我想要嘅牌，然後儲到唔同屬性嘅能量呢，就每一粒係會50傷害，咁啊，睇下對方幾多血，咁啊，然後就打出相應嘅傷害呢，就可以務求我想做到呢，就係一拳可以分決對方一隻 Pokemon 咁樣嘅。巨鉗螳螂就係負責幫我係做一啲後備嘅打手啦，佢係一個亦都好強勁嘅，因為呢，佢嘅招式呢，就係計對方有幾多個特性啊，咁啊特性呢，每個特性就加50傷害咁樣，咁啊所以如果鋪滿呢，其實都打到一個好高嘅傷害，同埋二嚟呢，佢只係一個一掌嘅Pokemon 啫，咁所以呢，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打手嚟嘅。咁啊，然後呢，點解多咗咁多賽富豪喺環境呢？咁啊，因為呢，依家多咗一隻鋼蟲啊。咁呢，佢嘅特性呢，就係你每一 round 可以用一次，就係喺你嘅牌庫攞2隻鋼系1階進化嘅 Pokemon 上手咁樣嘅。咁啊，超級方便啊！因為呢，之前玩嘅賽富豪呢，有時好辛苦嘅，你唔好彩起上嚟呢，抽極都抽唔到啲賽富豪。
咁你如果冇賽富豪呢，咁你自己成副牌就斷咗一個抽類嘅系統，即係你抽唔到牌，咁就好辛苦噶啦打得。咁啊同埋呢，就算俾對方騎樹咗嘅話呢，啲牌落晒底啦，咁啊但係呢，用開一開佢，咁你就可以洗翻雲副牌，又再抽過啦。所以有佢之後嘅賽富豪呢，強咗好多。依家仲有另一個玩法呢，就係配呢個電蜘蛛同埋感激放大咁樣嘅，咁啊亦都係非常之強勁嘅，因為電蜘蛛叉好能量俾後排嘅被綁之後啦，咁啊每下可以做到感激放大，收到多一個獎勵呢，亦都係非常之勁咁樣嘅。咁啊大家可以兩款都試下玩下咯。咁啊，然後講下對方嘅沙奈朵牌組啦。咁啊，沙奈朵呢，就之前已經好勁噶啦，咁啊依家呢，就好穩陣啦。怨真元啊，佢其實主要呢就係怨真元啦，同埋沙奈朵嘅特性可以差一個超嘅能量去佢任何嘅 Pokemon 上邊啊。咁啊，然後但係每差一粒呢，就會有一個20嘅傷害呢會喺隻 Pokemon 度嘅。咁但係呢，你依家有咗怨真元呢，就可以將嗰個傷害轉翻去對方任何一隻 Pokemon 身上，咁你就可以補到啲你唔夠嘅傷害啦。二嚟呢，就係可以打到後排嘅 Pokemon 啦，咁啊非常之厲害嘅。咁啊，亦都係沙奈朵呢都有幾個玩法嘅。咁我今次呢幾場呢，我接近應該係遇到晒幾副。咁啊，講下第一場啦。依家我畫面大家見到呢一場呢，咁我都順利嘅。咁你見我已經係鋪滿晒我需要嘅 Pokemon 啦，咁啊賽富豪已經進化好晒啦，咁啊然後我要做嘅嘢呢，就係不斷咁抽到我想要嘅嘢，即係例如可能係超級能量回收啊，能量回收啊，去攞翻我棄牌區上邊嘅能量去做個攻擊，咁啊然後呢，不斷重複呢，理論上就贏噶啦。咁啊點解今次呢鋪係咁順暢呢？因為對方呢，話係卡咗好多啲重要嘅牌喺個獎勵區度啊，好似卡咗2隻拉魯拉斯，跟住連秘密箱都卡埋喺入邊，咁所以呢，佢就好難去鋪起一個後排。咁啊，我不斷分缺佢嘅時候呢，佢鋪唔到呢，咁最後就我贏咗啦。好啦，跟住第二場呢，其實應該係我去咗直播台打呢個猛雷鼓嘅，咁但係因為呢，佢嗰邊直播嘅畫面冇留到底，咁我就亦都冇嗰個畫面啦。但係嗰場都打得好精彩嘅，最後對手嘅猛雷鼓呢係贏咗今次嘅比賽嘅第一添嘅。好，咁我哋呢講翻我依家第3場，咁我亦都係對沙奈朵牌組嘅。咁啊，大家見到我依家用緊寶分啦，2張寶分，好順利咁鋪到後排呢，咁去做一個開始嘅。咁啊，然後對方亦都非常之順利啊！一開始呢就攞咗派拍啦，咁啊，然後攞演進碟啦，仲有呢個大地容器，咁啊，然後佢自己仲有寶分，咁所以呢，佢亦都係非常之順利咁樣開場就鋪好拉魯拉斯啦，然後就大地容器攞晒啲超嘅能量上手啊！咁因為沙奈朵呢，就係盡快要將超能量呢拎上手，然後再掉晒去棄牌區，咁佢就可以用沙奈朵嘅特性咧，無限去攞啲超嘅能量去叉俾唔同嘅 Pokemon 咁樣嘅。咁啊，然後大家見到呢，佢亦都係做好晒嘢，然後就用演進碟進化咗佢後排嘅2隻拉魯拉斯，變咗奇魯里安咁樣。咁啊，到翻我嘅回合啦。咁啊，其實我都幾順嘅睇翻，因為呢，我依家手上呢係得1張賽富豪啦。咁我啊用進化咗隻賽富豪，然後抽2，咁啊之後我就有呢個派拍，咁就到我啦。咁啊派拍呢，咁啊當然應該呢，我係會攞呢個炒月球去攞嘅鋼蟲，再用鋼蟲嘅特性呢，去攞多2隻賽富豪出嚟。咁啊，我又已經大家見到我先2呢，已經係做好我嘅場面噶啦，有3隻嘅賽富豪喺度。咁啊每 round 呢，係可以抽到2+1+1嘅，甚至係2+2+1咁樣嘅，咁所以呢，都幾順嘅咁鋪。咁我鋪好場之後呢，就好簡單啦，成件事我要做嘅嘢呢，就係不斷抽牌，抽到我要嘅牌，例如係呢個 A-Spec 嘅
攞 N 啦，咁啊然後咧攞齊啲 N 上手，每打得出一拳咧，咁我啊已經做好咗個循環啦。咁啊棄牌區有能量，咁我用超級回收嚟攞翻啦。咁啊有咩時候咧就有啲威脅咧，就用呢個老大的指令咧去拉佢有威脅嘅 Pokemon 上嚟打咧，咁就贏咗噶啦。因為我呢副賽富豪咧係落咗4張老大嘅，所以都幾穩陣嘅。冇錯，又嚟到下一場，我都係遇到沙奈朵嘅。睇嚟呢間卡鋪咧嘅朋友都幾中意用沙奈朵。係啦，咁啊，然後呢一鋪都流暢嘅，我記得你見到我又係補分起手，鋪好晒啲怪喺後邊噶啦。咁啊，然後一模一樣咯。我要做嘅嘢就係進化好我嘅賽富豪，然後不斷抽雷做翻一樣嘅嘢，咁我就贏到噶。咁所以咧呢一鋪都唔講咁多啦。好啦，跟住嚟到最後一場，冇錯，都係沙奈朵啊，係啦。咁今次有啲唔同啦，今次對方嘅沙奈朵 EX 咧就配咗呢個半嘟嘟半嘟嘟咧係一隻都幾麻煩嘅 Pokemon 啊，因為咧佢未進化嘅時候咧嘅一技咧就係可以打出後令你唔可以用呢個物品卡啊，進化咗仲麻煩。佢嘅特性，只要佢喺戰鬥場上呢，我都唔可以用物品同埋裝道具俾我嘅 Pokemon 嘅。我呢副賽富豪呢，就非常之靠物品呢去做一個攻擊嘅，就係我頭先講嘅超級能量回收啦、能量回收啦、攞能量嘅 Ace-Bag 啦，全部都係物品嚟嘅。咁啊，精靈球啊、巢月球啊嗰啲全部都係，咁所以俾佢封住咗呢，我就好煩惱嘅，我就做唔到我要攻擊嗰個循環啊！開頭呢，我係以為自己好順暢啦。你見對方呢，淨係得一隻元真元喺頭，後邊呢，就係得隻半嘟嘟嘅退化喺度。我諗住就10拿9穩噶啦。咁啊，但係點知呢，佢後期呢就可以追得翻上嚟啊，非常之犀利啊！不斷留意住我嘅棄牌區，我啲能量究竟抽晒出嚟未呢？如果抽晒出嚟呢，咁佢就可以開始封鎖我啦。咁啊，就係喺最尾呢，我以為就快贏嘅時候呢，佢就不斷封鎖我，不斷封鎖我。因為我嘅牌庫入邊呢已經係冇晒能量啊，咁我就打唔出傷害噶啦。咁啊，然後棄牌區嘅能量因為俾佢鎖咗物品啦，我亦都係一路都攞唔到棄牌區嘅能量上手，做唔到個輸出。咁所以最後呢，我哋係我投咗降嘅，最後係因為真係時間夠啦，咁啊亦都係我都諗唔到辦法去打贏佢，咁啊佢慢慢咁樣磨嘅時候呢，最後就我投降俾佢贏咗啦，就係咁樣。咁啊幾有趣嘅，咁啊我都打完呢場，我學識咗，即係如果打沙奈朵遇到半嘟嘟嘅時候呢，我就要好好控制下我嘅能量點樣去用啦，即係唔好一次過就攞晒出嚟，然後掉晒佢咁樣，有機會俾人鎖物品呢，我就會攻擊唔到噶啦咁樣，咁啊可能要學習下，呢場係我學到嘢嘅，開心嘅。好，咁咧比賽完啦，好玩嘅，好耐冇打爹啦，好耐，所以開心嘅，都有個3-2啊，最尾爭少少，大家應該會睇到。咁咧好開心咧，就樂橋同埋電電屋咧邀請我嚟玩之餘咧，仲送咗一盒超級交響樂俾我，咁依家開埋佢啦，睇下有啲咩啦，好唔好啊？AR， 哇，脫殼忍者 ，OK， 脫殼。喂，有個呢個係超級嗰啲啊！嚟俾大家睇，1、2、3，咩嚟㗎？我哋出咗啦！出咗啦！哇 ！SAR 嘅超級代售，都 OK 啊 ！SAR 喂 SAR 啊，都有 SAR 㗎，啱啱有師兄用㗎。你都做過呢張？唔係，即係之前我用。哦 OK。唔係喎，咩嚟？超級信號有咩用啊？係你啊 ！Last Pack Magic 係冇嘅，係冇㗎，完哦！哇，玩到都開始天黑啦，6點幾啦，咁啊好開心啊！係啊，再一次多謝
落橋同埋電屋嘅邀請，好開心可以又做好善事之餘，又可以打碟玩卡咁樣，咁啊就係咁啦。咁啊大家如果中意我拍呢類片嘅，就留言話我聽啦。咁啊呢條片差唔多啦，中意嘅朋友咧記得要 like 啦、訂閱啦、留言啦，仲有分享呢條片，like 埋 Facebook、IG。咁我哋下條片見，拜拜。